排咧就用400g 麵粉嘅沙律豆，就想做一個 toast 咯。咁啊，就用呢一個咁樣嘅焗盤去整，咁啊都靚仔嘅，升出嚟個樣都幾好，但係做唔到頂角咯，咁啊少少唔憤氣，想試下做整頂角，咁我試下嘗試加多50g 粉嘅，睇下個情況又係點樣。上次就 total 400g 麵粉啦，咁今次450，咁因為我會用沙律豆 starter 咯，咁所以咧就要計翻沙律豆 starter 嗰個成分喺裏邊。咁呢啲樹咧就有375g 高筋麵粉。咁我就跟住會落少少鹽啦，大約係落1羹多少少應該夠鹹㗎啦，唔好咁鹹。咁跟住我就會落沙律豆 starter， 我就會落150g。OK， 要啱啱好啦。嗱，我今次準備做呢個 toast 咧就係450g 嘅麵粉啊嘛。咁我頭先落咗呢度375g 麵粉 ，and then 150g 沙律豆 starter。咁150g 沙律豆 starter 裏邊係有75g 係麵粉，75g 係水。咁所以 total 麵粉就係375g 麵粉再加75g，即係450g 麵粉咯。麵粉夠啦。咁我做呢個包係70% hydration 嘅，咁所以 total 要嘅水咧就係315g。咁因為已經有75g 嘅水嘅關係咧，咁315減75咧，我就需要再加240g 水啦。呢度240g 水。咁有人話呢啲咁樣嘅數好煩，咁其實呢個加減乘除嘅都係計下比例啦。咁最緊要你知道自己嘅沙律豆 starter 嗰個成分啦，通常都係1:1㗎啦，咁即係100% 㗎啦，水分係叫做。咁跟住你自己每次加 starter 落去，你咪要計一計呢個 starter 裏邊已經用咗幾多麵粉幾多水咯。咁跟住成個總重量嘅麵粉係幾多，總重量嘅水係幾多，咁你就要計一計呢個數。咁跟住呢度就撈勻佢咯。咁最緊要呢啲 B 啲刮埋出嚟啦，即係所有乾嘅都係濕翻咁就 OK 啦。咁啊冚住佢，擺半個鐘頭。夠咗半小時，咁啊做第一次嘅 shred and fold 啦。咁啊首先噴濕個面啦，噴濕埋張台面啦，需要呢啲 scraper 噴濕埋佢啦。咁就有自己對手都噴濕到自己對手啦。好，同樣地冚住佢半個鐘頭之後再翻嚟。咁啊做第5次都係最後一次嘅 shred and fold 啦。咁大約會擺翻佢1個鐘至個半鐘先至做 pre-shake。我擺咗差唔多個幾鐘頭之後，咁而家可以做 pre-shake 啦。我首先就係整少麵粉啦，撒啲麵粉喺個面啦，咁啊攞個兜出嚟。咁啊，盡量增加個表面嘅面積咯。放一個波波形狀，好簡單。咁啊，大概擺佢1個鐘頭。今日比較暖，可能45分鐘之後檢查下佢咯。咁啊，可以做 final shake。咁喺等緊 first proof 嘅時候咧，稍後咧我要做 final sipping，就會擺落去呢一個咁樣嘅 tray 度。咁啊，而家準備下呢個 tray， 俾少少油佢啦，啲油。呢啲其實都係一啲即係啲係啲 non-stick 嘅，即係都係啲唔會黐嘅。不過但係即係穩陣啲，咁啊再搽少少油，咁就一定保障佢唔會黐咯。咁啊，準備做呢個 final shake 咯，灑少少粉喺度。咁啊，分開佢1分2。
咁另外一個一樣。咁我哋會揾塊布冚住佢，擺入雪櫃，聽日先搞啦。雪咗個 overnight 啦，個焗爐都 preheat 到去220度，咁啊可以入焗爐啦。擺咗 overnight 之後都升咗，咁而家都去到個成個 tray 嘅2/3度啦。咁啊希望可以做到頂角啦。咁啊成個冚埋個蓋佢，咁啊入焗爐220度焗佢半個鐘。都係未做到頂角，但係都幾靚仔。咁其實做唔做到頂角咧，呢個唔係好重要嘅。講真，頂角嗰個純粹係更加靚咁解嘅啫。脫帽咯，攞佢出嚟啦。有包嘅顏色就好靚喎。咁而家就攤佢先啦，攤到凍晒，咁啊睇睇裏邊咩樣啦。切開佢睇睇。好鬆軟，其實係咪一定要頂角咧？貪得意嘅啫，有冇必要咧？咁其實就玩下啫，已經好正啦。三文治嚟噶嘛，其實呢個係即係好鬆軟嘅三文治嚟噶嘛，正宗嘅沙兜嘅味道啦，亦都好鬆軟咯，絕對可以我嚟做三文治咯。擺幾日咪，如果你擺2日嘅咪之後咪烘咯，烘咗佢都會好正。